由青葵公路出發去到宋皇台道，到底行中九龍繞道好啲，定係行東九龍走廊好啲呢？今次條片就想同大家實測一下啦。點解會設立呢兩個嘅起步點同終點呢？就係因為起步點青葵公路，相信呢就係好多新界西北地區嚟嘅車會行嘅路啦，亦都有啲可能係青衣葵涌嚟嘅車都會行走呢個青葵公路啦。另一方面個終點呢，宋皇台道，咁宋皇台道呢，其實係四通八達嘅，去九龍城有得，去翻土瓜灣有得啦。對於有去呢啲地方嘅需求嘅人士嚟講呢，相信可能都有興趣想知道到底兩條路線嘅分別。咁所以呢，今次呢就喺度咁樣實測一下啦。而我自己作為的士司機嚟講啦，咁都想了解多啲行走唔同路線嘅分別。咁到時候如果有客人問到嘅時候呢，都可以推介一下或者講解翻唔同路線嘅優劣啊嚇。好啦，咁首先我哋講下畫面左手邊行走東九龍走廊嘅路線啦。咁首先我哋呢就唔能夠行上面嘅3號幹線嘅，我哋呢要落咗去下邊嘅連翔道去行走，一陣呢就轉去油麻地嘅出口，然之後呢再轉翻上去加士居道天橋漆咸道東九龍走廊啟德隧道，咁樣轉翻上去宋皇台道。咁中間呢喺油麻地出口嗰度呢係有少少嘅燈位嘅。而行走中九龍繞道嘅話呢，我哋呢就係可以一直行呢一個嘅3號幹線啦，咁然之後呢進入翻中九龍繞道，透過啟德嘅出口出翻嚟啦，然之後呢再轉過去宋皇台道嗰一邊嘅。咁行呢一個中九龍繞道呢，就啲限速呢就比較快啲，不過其實呢，啟德嘅出口嚟宋皇台道呢都有一段嘅距離嘅，嗰度亦都有幾個燈位，咁嗰個位呢又可能會行得比較慢啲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其實差唔多時間呢已經抵達咗喺呢一個大角咀奧海城對出嘅位置啦。不過你見到啦，東九龍走廊呢條路線呢係會比較多車啲嘅。咁而今次拍攝嘅時候呢，係星期六中午嘅時間啦，咁應該係一個呢好多車嘅時間嚟嘅。你見到兩條路線呢，基本上個馬路上面啲車流都係不斷嘅嚇。好啦，咁而我哋咧行走中九龍繞道嘅路線呢，已經差唔多咧可以進入隧道噶啦。而我哋行走東九龍走廊嘅路線呢，亦都差唔多咧要離開呢一個連翔道，進入翻油麻地嘅嗰一邊啦。好啦，中九龍繞道正式進入隧道，東九龍走廊正式去到油麻地。咁嗱，我哋睇翻畫面左手邊啦，咁呢度呢係有幾盞燈位嘅，咁而呢幾盞燈位其實就唔需要等太耐嘅，咁但係就係要停一下咯。咁不過中九龍繞道你都唔好得戚住，一陣呢你出咗隧道都係有排停嗰啲燈位，咁所以其實兩者都要停燈嘅嗰啲嘅密度呢都差唔多㗎，我覺得嚇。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繼續觀察呢一個嘅畫面啦。咁喺而家開初嘅4分鐘內咧，咁當然中九龍繞道咧係有優勝啦。咁頭先嘅限速又比較快啲啦，入到嚟呢一度咧車流通常都唔太多嘅。我記得成日都有觀眾問：喂，點解你次次行中九龍繞道都冇乜車嘅？咁點解成日都好似同前車都仲有好大段距離啊？左右兩邊都唔太多車。咁其實呢，今次拍攝嘅中九龍繞道已經係比平時多車咗少少噶啦，但係平時嘅中九龍繞道又真係唔係太多車嘅啫，可能因為佢啲出入口呢都係比較遠離咗啲核心嘅位置啦，所以呢通常都唔太多車嘅嚇。好啦，另外呢，東九龍走廊呢條路線，我本身呢以為喺加士居道天橋呢個位呢係會有塞車嘅情況出現啦，點知原來都叫尚算暢通啦。咁當然都係多車嘅，呢啲位要慢慢咁樣匯合啦，車速亦都變到好慢啦。但係已經比起以前啊，淨係得東九龍走廊冇中九龍繞道嘅時候呢，係已經係好咗好多。我相信有部分原本行呢條加士居道天橋嘅車呢，應該係分流咗去中九龍繞道嗰邊啦，令到而家呢過呢個加士居道天橋都未至於話以前嗰種呢咁擠擁嘅情況啊。咁我哋呢喺6分鐘後啦，咁中九龍繞道嘅路線仍然行緊隧道，東九龍走廊嘅路線呢，咁就而家喺呢個加士居道天橋上邊噶啦，意味住其實呢。左手邊嘅畫面，我哋呢仲喺佐敦啊嚇，咁而右手邊嘅畫面，我哋已經喺九龍灣噶咯喎。
係咪代表行走中九龍繞道會比行走東九龍走廊優勝呢？咁我哋即管睇落去啦。嗱，頭先唔記得咗同大家講啲數據嘢啊，呢個一定要提啊，就係講緊兩條路線喺個距離上到底有啲咩分別啦。其實係冇乜太大嘅分別嘅。左邊嘅畫面行走東九龍走廊嘅話呢，個距離就係10.3公里；右邊嘅畫面中九龍繞道呢，個距離呢就係10.5公里，兩者嘅差異只不過係200米啦。中九龍繞道呢係會比行東九龍走廊係長多200米。咁如果從一個的士嘅角度嚟睇呢，其實兩條路線基本上係一樣嘅。咁200米應該淨係差一下嘅跳標啦。咁可能有陣時你停下燈啊，或者啲燈順唔順燈呢，已經好容易呢係可以抵消咗呢個200米嘅差距啊。咁所以其實在我而言，呢兩條路線個距離係近乎一樣嘅啫嚇。好啦，咁個差異就可能係中間啲燈位啊，多唔多車啊，咁啊順唔順燈嗰啲啦。咁而家呢，中九龍繞道我哋正式呢就轉咗出去承啟道啦，呢度呢就係啟德啦。咁雖然我諗唔會太多人呢係話會使用中九龍繞道去到九龍城土瓜灣嗰邊啦，不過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咁如果係一啲東九龍走廊好塞車嘅時間呢，我覺得行中九龍繞道呢基本上係非常之可取嘅，因為通常都唔會太塞車啦，唔係太多車行嘅。好啦，咁而家呢，我哋中九龍繞道嘅路線呢，就要喺承啟道呢度呢停幾盞燈位。咁而家呢，左手邊嘅畫面東九龍走廊呢就急起直追咯。而家我哋已經去到土瓜灣嘅嗰一邊噶咯，而呢，我哋係之後係冇燈位嘅，可以直接出到去宋皇台道嘅嚇。會唔會急轉直下呢個情況啊？中九龍繞道呢一邊啊，會唔會由本身領先好多變咗又慢過東九龍走廊一段呢？咁我哋即管嚟睇睇啦嚇。好啦，咁唔知點解呢個承啟道嘅燈位呢係要等勁耐先轉嘅嚇。係啦，咁就慢慢等佢轉啦。然後呢，我哋又可以行得啦。右手邊嘅畫面，咁其實去到呢度呢，我諗已經係分出咗勝負咁滯㗎啦。東九龍走廊呢個路線，我哋 cut 到去最左手邊嘅線啦，然之後呢，再轉左上翻去上面呢，就係宋皇台道㗎啦。咁我哋計到去兩條路線嘅匯合位啦。不過我都話㗎啦，行走東九龍走廊啟德隧道呢，通常都係多車好多嘅，所以呢個出口呢都係勁多車。不過呢，又行得咯喎，基本上都塵埃落定咁滯啊！好啦，已經去到呢個匯合位啦，就係奧運峰對開嘅呢一段嘅宋皇台道。OK。東九龍走廊10分47秒就可以由青葵公路嚟到宋皇台道，講緊係星期六中午比較多車嘅時間咧，都可以做到呢個時間。咁如果係即係一啲非繁忙時間啦，或者係一啲星期日更加唔塞車嘅時間咧，相信呢個速度能夠更加快多少少啊。而中九龍繞道呢條路線呢，咁而家我哋先可以咧轉入去宋皇台道啊。不過距離我哋兩條路線嘅匯合位呢，係仲有啲嘅距離嘅。咁我哋呢，繼續呢咁樣行走呢一段嘅宋皇台道啦。咁我哋應該呢，仲差一個燈位呢，先可以去到頭先嘅匯合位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繼續咁樣去直行。好啦，咁希望呢盞燈順燈，不過唔係嘅，紅燈啊，又要停啊。咁其實個終點已經近在咫尺㗎啦。咁我相信最終兩條路線嘅差異應該係2至3分鐘以內啦。而中九龍繞道呢，就係會係一條比較耐啲嘅路線啦。咁我可以喺呢個位縱使個測試未完成呢，都可以分析下兩條路線。其實最主要就係中九龍繞道呢，比承啟道嘅燈位呢類似，搞到呢係要即使佢係比較早已經去到九龍灣㗎啦，去到東九龍呢一邊啦，但係要用比較多嘅時間呢，先可以嚟返宋皇台道啦。咁最終個時間其實兩者就差異就真係2-3分鐘啦。中九龍繞道13分08秒抵達，兩者差距2分21秒。咁唔知大家會行東九龍走廊定係中九龍繞道去到嚟呢個宋皇台道呢？咁如果我作為的士司機，我會喺非繁忙時間推介行東九龍走廊，即係行走加士居道天橋啊、東九龍走廊同埋啟德隧道咁樣嚟到宋皇台道。但如果喺啲繁忙時間，我就可能會話行中九龍繞道可能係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咁而相信大家睇完呢條片呢，可能都會有自己嘅判斷。咁歡迎喺下邊討論一下啦。今集去到呢度係咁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